Hello 啊，你哋好啊，歡迎大家嚟到時事快靚正噃，我係你嘅主持人啊。咁如果咧中意我哋個內容，記得俾 like 訂閱我哋個頻道，分享俾你哋個朋友。仲有咩要講啊？咁依家啦，就一齊嚟望望我哋嘅詳細內容啦。九龍城一個地盤今日發生一宗致命工業意外，一名39歲嘅地盤安全經理喺帶領同事視察期間，懷疑失足從14樓天台墮下，被困喺外牆同棚架之間，送院搶救後不治。呢位死者係屋企嘅經濟支柱，遺下太太同2名分別7歲同3歲嘅年幼子女。佢嘅離世令到一個家庭瞬間失去依靠。而最諷刺嘅係，佢正正就係負責地盤安全嘅人，連安全經理都出事。呢個地盤嘅安全文化到底出現咗咩問題？今日就同大家詳細拆解呢單悲劇，深入探討香港地盤工業安全嘅種種弊病。好，先詳細講下件事嘅經過。事發喺今日中午12點44分，地點係九龍城沙浦道30至38號一個地盤。現場消息指呢個地盤正進行工程，準備改建為香港學生公寓一會居。啟德，規模相當大。死者姓黎，39歲，係地盤大判聘請嘅安全經理。佢嘅職責就係確保地盤嘅工作環境符合安全標準，防止工業意外發生。當時佢帶同一位安全主任前往地盤13至14樓嘅天台進行例行視察，但係視察期間，黎男懷疑意外失足，從高處墮下，跌落喺3樓外牆同棚架之間，撞擊力非常巨大，壓毀咗3樓外牆嘅棚架同一條欄杆，而佢嘅安全帽更加飛甩咗去隔離大廈，可見衝力有幾驚人。消防員接報後趕到現場，由於佢被困喺外牆同棚架之間嘅狹窄空間，救援難度極高，消防員花咗大約1個多小時，先將佢救上平台位置，然後送往廣華醫院搶救。送院途中，救護員需要使用自動心外壓機為佢進行急救，可惜最終都係返魂乏術，喺下午2點19分被證實不治。呢位不幸離世嘅黎先生只係39歲，正值壯年，係一個家庭嘅重要支柱。佢同太太育有2名年幼子女，大嘅7歲，細嘅只有3歲。都係最需要父母照顧嘅年紀。佢太太係全職家庭主婦，專心照顧家庭，所以黎先生係屋企唯一嘅經濟來源。佢嘅離世意味住呢個家庭突然之間失去咗所有收入，太太要獨力面對撫養2個年幼子女嘅沉重經濟壓力。工業傷亡權益會總幹事蕭善文事後趕到醫院協助家屬處理後事。據了解，黎先生唔係第一次嚟呢個地盤工作，對現場環境應該有一定熟悉程度。但事發時雖然同層有其他同事，但都冇人親眼目擊意外發生嘅經過。一個好地地嘅家庭就咁樣突然之間失去咗最重要嘅依靠，真係令人心痛。佢嘅仔女未來要喺冇爸爸嘅陪伴下成長，呢個損失係任何金錢都無法彌補嘅。呢單意外最諷刺、最令人震驚嘅地方係死者嘅身份，佢正正就係地盤嘅安全經理，佢嘅職責就係確保地盤嘅工作環境安全，防止工業意外發生。但係就連專門負責安全嘅人都出事，呢個情況令人對地盤嘅安全文化產生極大疑問。究竟係咪地盤嘅安全措施有漏洞，定係現場嘅環境有潛在危險而冇被發現？定係佢自己一時大意，定係因為佢太專注於巡查其他安全事項，反而忽略咗自己腳下嘅危險？呢啲問題都需要勞工處同警方深入調查。但係無論原因係乜嘢，一個生命已經無法挽回。呢件事亦都反映咗一個現實，即使有專人負責安全，如果成個地盤嘅安全文化唔夠紮實，意外仍然有機會發生。安全經理呢個職位本身就存在一個結構性矛盾，佢哋嘅職責係要確保安全，但係喺現實中往往要面對來自管理層嘅壓力，工程進度要趕，成本要控制，有時安全考慮就會被放喺次要位置。當安全經理提出要加強安全措施、要停工整改嘅時候，
可能會被視為阻住工程進度、增加成本，甚至會面對被辭退嘅威脅。有工會人士曾經指出，部分地盤嘅安全經理其實處於一個兩難嘅局面。一方面，佢哋有專業責任去確保安全；另一方面，佢哋嘅飯碗又掌握喺僱主手中。如果管理層唔重視安全，安全經理嘅工作就會變得非常困難。今次事件會唔會同呢種安全與進度嘅矛盾有關？呢個問題值得有關部門深入探討。香港嘅建造業工業意外一直備受關注，雖然近年數字有下降趨勢，但致命意外仍然時有發生。根據勞工處嘅統計，建造業嘅工業意外數字多年來都喺各行業中名列前茅，而高空墮下一直係工業意外嘅主要死因之一。好多時只係一個安全帶嘅疏忽，一個圍欄嘅缺失，一個踩空嘅瞬間，就足以奪走一條人命。每一個數字背後都代表住一個破碎嘅家庭，一群失去依靠嘅家人。今次黎先生嘅離世再次提醒我哋，工業安全絕對唔可以講就天下無敵，造就有心無力。其實安全人員喺工作中殉職唔係第一次發生，過去幾年都曾經有地盤安全主任或者安全督察喺巡查期間發生意外身亡。呢啲事件都反映出，即使係受過專業訓練、專責安全嘅人員，都無法完全免除工作中嘅風險。呢啲案例更加說明咗，地盤安全唔可以單純依賴一兩個安全經理去把關，而係需要建立一個由管理層到前線工人，由上而下嘅安全文化。每一個人都要將安全視為自己嘅責任，而唔係將責任推俾安全經理一個人。意外發生之後，家屬可以循兩個途徑追究責任同獲得賠償。第一，工傷補償。根據僱員補償條例，僱主必須為因工受傷或死亡嘅僱員提供補償，呢個係法定嘅責任。無論意外係邊個嘅錯，僱主都需要支付一筆過嘅補償金。第二，民事索償。如果證實意外係因為僱主或承建商嘅疏忽所致，家屬可以透過民事訴訟追討賠償。呢個索償嘅金額可以包括死者嘅收入損失、殯葬費用、家屬嘅精神損害等等。工業傷亡權益會表示，會協助家屬處理賠償事宜，包括向勞工處申請工傷補償，以及向涉事嘅承建商追究責任。但係無論賠償幾多錢，都無法彌補失去至親嘅傷痛。呢單悲劇再次敲響咗香港工業安全嘅警鐘。一個39歲嘅爸爸，一個家庭嘅支柱，就淡讓喺工作期間失去生命。佢嘅太太要獨力撫養兩個年幼嘅子女，佢嘅仔女要喺冇爸爸嘅情況下成長。呢個畫面令人心碎。呢件事提醒我哋，工業安全絕對唔可以靠運氣。每一個地盤，每一個僱主，每一個工人都必須要將安全放喺第一位。政府亦都需要加強巡查同執法，確保所有安全措施都得到嚴格執行。同時，業界亦都需要反思，點樣可以建立一個真正重視安全嘅文化，而唔係將安全當成額外成本。好，總結下今日嘅話題。九龍城呢單地盤致命意外奪走咗一位39歲安全經理嘅生命，遺下太太同2名年幼子女。佢嘅離世唔單止令到一個家庭失去支柱，更加再次暴露咗香港地盤工業安全嘅深層問題。負責安全嘅人都出事，呢個事實絕對唔可以輕輕帶過。如果連安全經理都保護唔到自己，咁地盤入面嘅其他工人又可以有幾大嘅保障？希望有關部門能夠徹查事件，追究責任，同埋檢討現有嘅安全監管制度。從制度上堵塞漏洞，生命無價，安全第一。我哋唔想再見到下一個家庭因為工業意外而破碎。我想用一句話總結：一個39歲嘅地盤安全經理喺巡查期間失足墮斃，遺下太太同2個年幼子女。你覺得香港嘅地盤工業安全最大問題在於監管不足，管理層漠視安全，定係前線工人安全意識薄弱？好啦，今日嘅時事發靚正就講到呢度。有咩意見或者想我哋討論嘅議題，歡迎喺留言區話俾我哋知。多謝大家收睇時事發靚正，我哋下次再見，拜拜。